welcome James and his dog Patton with the warm sounds of crab. Hey， 坤哥你好，好緊張要訪問你，你語出驚人嘅你。係啊。Hello， 坤哥你好。喺嗱，大家咧真係我想講不其然咧都會望個大 wide shot 咧，望下佢同佢隻狗狗啲親密互動或者大頭，好靚仔，兩個都好。我睇佢上唔上鏡啊嘛？同你一樣咁上鏡咧。OK。上鏡過你添。Very good 啊。Hello， 坤哥我可唔可以咧喺度咧即係同大家知道下咧，究竟白湯係即係你點樣認識佢啊？你個過程啊，同埋佢係咩性格，話晒俾大家聽。其實咧，佢而家3歲幾㗎啦。咁啊，當時認識佢咧，其實係7個月大嘅時候啦。咁就喺一個SPCA 啦嗰度係領養佢啦。咁其實當時其實細個就好想養一隻小狗嘅。咁導致有自己嘅屋企嘅時候，終於有能力啦。即係我覺得領養或者養任何寵物之前，真係要考慮自己嘅能力啦。咁我自己考慮完啦，呢個時候應該 OK 嘅，係啊，咁樣就又遇到白湯係啱啱被營救出嚟啦，咁係一個緣分嚟嘅。但係當初點解你會去 SPCA 嘅？你去睇狗狗，你去其實都係啲朋友去介紹話有隻小狗係等緊待領養，咁就緣分咯。我覺得好多嘢冇得直接去解釋咯。明白。咁白湯係點樣命名㗎？白湯係點樣命名？因為我太太好想有個名叫湯字，咁啊咁啱就即係湯其實係如果日文嚟講，其實係個熱水啊嘛，嗰啲溫泉啊咁樣，所以大家唔好覺得佢飲嗰啲白湯咯。咁係咯，咁紅湯、白湯，白湯係忌廉湯。係啦，冇錯，所以其實雞白湯，不過唔緊要，但係佢就係一個誕生咗呢個名出嚟咯，叫做白湯。係，所以你同佢相處咗幾耐啊？姐？佢相處咗都接近3年。3年係，咁呢3年嘅相處入邊，你同白湯有啲咩難忘嘅回憶啊？或者你哋中意一齊做啲咩、玩啲咩咧？中意一齊做啲咩？其實佢又唔係好黐人嘅。即係佢哋一攬佢咧，佢就會走嗰啲嚟嘅。你抱佢，佢又會反抗啊。咁但係佢就好中意喺你身邊陪住你咯。即係佢喺遠處望住你啊咁樣樣。不過我覺得即係每隻寵物都有自己嘅性格，佢有唔同嘅方式去陪伴住你。咁所以你唔需要強迫佢去一定要攬住佢啊，一定要同佢行3個鐘啊，一定要做啲咩？等佢自己最自然嘅方式去生活啊，咁就 OK。我想問下咧，即係你係領養白湯嘅過程入邊啦，即係你啱啱可能即係領養佢翻屋企啦，佢有冇對你屋企唔熟悉啊？或者你點樣去解決呢一啲咁樣嘅問題？佢就即係領養之前咧，大家都話松鼠狗係比較crazy 㗎嘛，會咁啊，但係其實完全佢就冇呢個問題咯，即係大家成日話佢會吠啊，會發癲啊，但係佢完全係冇呢個嘢。反而你會發癲？反而係啊！你做咩唔吠啊？你吠多聽咁但係就反而係好好咯，即係我覺得即係呢個係緣分啦，相遇到一個大家都相處得好融洽嘅小狗咁樣樣。你即係你要問你嘅，你同你太太，你覺得白湯黐邊個多啲啊？應該係太太嘅，絕對係嘅，因為始終佢成日陪住佢啊嘛。咁啊，但係其實不過你試下而家抱佢咧，佢都會唔會反抗對住你？係咪真㗎？係，但係你着黑色衫唔好，因為佢最近好多頭皮啊，唔知點解。OK， 我想試一個啊，真係，即係我抱佢可以嘅。係啊。兜住佢 pat 就得，你唔係佢求救啊！對唔住 ，sorry。人嘅坤哥。唔係幫媽咪睇住我。係，咁我想知道啦，即係對於領養動物啦，咁即係所以你都叫做你做有經驗啦。都係啊，領養之前都有領養咗2隻貓貓啦，同埋都係。所以都係啦，係啦。你覺得對於領養動物咧，即係會唔會個呵護或者個愛心咧，其實要再多少少？因為始終佢哋好似曾經即係被遺棄啊，或者有啲唔開心嘅經歷，你會唔會即係點樣俾 double 嘅愛心同埋 double 嘅關注佢哋咧？我覺得其實即係佢被領養之前，相信都會經歷咗好多唔同嘅故事啦。就算譬如嗰個
機構講咩，其實都唔係佢 exactly 經歷過嘅事情。所以其實即係唔好理佢經歷過啲咩啦，同佢相處點樣去同佢融洽啊，點樣去令到佢覺得舒適啊。即係譬如話真係原來可能之前受過一啲暴力啊，咁可能真係對人有少少敏感嘅，咁咪慢慢俾時間佢咯。你唔需要去急啊，唔需要去一定要achieve 到啲咩，我一定要攬住佢先係我嘅小狗咁樣。所以我覺得時間啦，同耐性同埋愛心啦，就係必須咯。喺呢個角度，我聽到就係大家有大家嘅 me time，大家唔好控制大家所有嘅行為，咁就係一個最好嘅相處。因為真係都好多主人可能對於動物佢嘅寵物唔聽佢嘅指令，佢哋會有一啲劇烈啲嘅反應同行為嘅。我都覺得呢個行為好似唔係幾妥當。係都要，總之係即大家都係一個屋企人咯，係啊，你都唔會強迫你屋企人做啲咩噶嘛，即係我覺得咁樣諗就最好。係，咁我想問下，即係你作為領養嘅過來者啦，你會唔會都即係建議身邊嘅朋友有能力去領養，或者係點樣有啲咩説話同即係可能有心，可能都想有領養動物嘅狗狗嘅人講？我覺得即係雖然你見到隻狗仔好可愛，你有個領養嘅衝動，咁你呢個衝動之前咧，你衡量翻究竟有冇能力啦。頭先大家都講過，究竟住可能你住好細嘅地方，你可唔可以養隻大狗，或者你有冇時間同佢去walk 啊，或者你自己即係好多你嘅工作可唔可以應付到呢個寵物啊？咁所以大家諗清楚，如果係 OK 咧，咁其實就可以去行動咯。咁行動之前就要不過再諗乜嘢？呢個就係一個生命係一世嘅，咁呢個就必須要去考慮。即係以你咁講啫，你而家係好有能力同埋好有空間，因為你養咗咁多嘅小動物喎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有能力養小動物咯，大動物就交翻俾 Elvin 啦。做咩話人哋真係關人哋咩事？唔係佢真係好兩隻大狗，我哋啲狗仔都好熟嘅。哦，係啊，你哋都會即係約出嚟。Elvin 都成日撩我嘅。哦，所以係不治嚟嘅，大家。唔係，佢係女仔嚟嘅。你有冇諗住即係同佢哋搞啲咩配對咧咁樣？唔係，佢哋3個爭緊喎。哦，係咩？哦，好似擔心緊，係啊，擔心。係，咁我想問啊，即係學你話齋，你屋企都已經有幾隻動物喺度啦，即係包括白湯啦。其實養小動物即係喺你心目中，即係佢哋喺生命上面有啲咩變化？你覺得最緊要？除咗陪伴你之外，其實我覺得最有個感覺就係即之前隻貓貓啦，佢就即係可能整咗個 iPad 跌落地下啊爛咗啊咁，如果係我妹咧，我梗係嬲啦。但係隻貓就唔緊要啦，冇所謂啦。咁佢搲損我都覺得冇所謂啦。佢冇心嘅，即係呢個容忍度高咗咯，同埋嗰個即係嗰個耐性啊，或者愛心程度會多咗咯。或者咩叫愛都知道，因為冇得用説話講嘛，就係你只能夠。用相處用時間去感受咯，係。我想問你屋企嘅貓貓同狗狗都相處很好嘛？佢哋分居中而家係啊。真係㗎？點解嘅？唔係佢同我媽媽就同媽媽住係啊。我分居中，我以為你將佢哋。唔係我老婆同我放心。唔係我冇咁嘅意思，係咁所以咁但係佢哋有冇即係相處過？因為通常都有嘅，但係狗仔梗係冇問題啦，貓貓梗係會唔係好中意啊，會變佢啊，但係 OK 嘅。你而家全心全意就係照顧白湯。就財力就去提供俾貓貓啦，財力就俾貓貓，時間耐性就暫時而家係俾晒白湯。冇錯。你仲有冇能力同埋仲有冇空間領養多隻小動物咧？你認為？如果啲倉鼠嗰啲都仲可以。倉鼠領養倉鼠，我真係未聽過領養倉鼠喎。做咩話覺得領養倉鼠啊？好多唔同。都有喎，真係。小動物啊，龜啊、兔仔啊，都等緊大家去領養咁，所以大家有能力啊，或者即係唔需要話一定係要狗仔啊、貓仔啊，其實所有。有需要一個家嘅小動物都可以去幫手出手啦。呢個就如果你咁講咧，我有一個私人問題想問你啦。你即係屋企有咁多嘅動物啦，你同你太太都會唔會 plan 生多個小朋友㗎？咦，你好似知我要問你。我都講咗啦，我等咗5個條先啊嘛。關人哋咩事啫？成日因為我哋一齊嗰陣時一齊結婚，所以係啊，所以想連太太懷孕都一齊。又唔係嘅，你去到咁咩嘅？
傾下咯。咁但係所有嘢都係等阿 Evan 先係咪啊？係。OK， 咁但係呢單嘢而家就唔可以等 Evan 先啦，因為咧知道咧你上嚟仲會唱2首歌俾你聽嘅。係啦，咁有你嘅飲歌啦，陽光點的歌啦。同埋就叫心拍數啦。心拍數就講其實每個哺乳類動物咧，其實個心跳嘅次數係一樣嘅，即係你嘅狗狗其實同你嘅心跳嘅次數都係大概相似，咁所以大家都係好公平嘅，大家都係值得去被愛同埋去愛嘅。OK， 好，咁唔該曬坤哥，交個時間俾你，好唔好啊？一連唱2首歌，我哋掌聲有請。送俾大家心拍數，大家行行先。拜拜。唔緊要，等佢行下，唔去廁所得嘅。佢唔會跳落去嘅。放送俾大家，thank you。呢個方位度唱歌。我坐睡覺、看書、工作，大笑談天散步。無以運算，我怎知道一天一天的倒數？寂寞根本快放棄和做到，忽然之間走幾里路，留多少腳步，旅途經過心跳交給我，又分配得好。睇過了是幾多，亦還是會用完，為着是神未給去，我們要怎去做？存在至今數吧數吧，有幾多拍歌裏聽不到，最怕當去到結未滿途，我想捉緊的消散如霧，路過的走吧走吧，有幾多個從此再碰不到，何不把真摯語句通通都結束？呢個上去廁所。我哋幫你去廁所。寂寞根本快放棄和做到，忽然之間走幾里路，留多少腳步，旅途經過心跳交給我，分配得好。睇過了是幾多，亦還是會用完，為着是神未給快換，就忘記怎去。存在至今數吧數吧，有幾多拍歌裏聽不到，最怕當去到結未滿途，我想捉緊的消散如霧，路過的走吧走吧，有幾多個從此再碰不到，何不把真摯語句通通都結束？還可抱他的心幾多次，如我相知，如我相依，而無論怎念頭結伴有盡時，會怕叫注滿心意，存在到底數吧數吧，再不一下，手已經不足，最怕是自拍掉了滿頭問我當是睡着就算數，路過的走吧走吧，有幾多個從此再碰不到，何不把真摯語句通通都結束？何不將心拍節奏，衷心地跳舞 ？Thank you， 心拍數。呢個都翻嚟去廁所啦，係嘛？好，送俾大家呢隻歌都好適合一家大細聽嘅，叫《陽光點的歌》。Thank you。一句祝福佢哋。哇！你要許願嗎？青春人靜，心裏有熱情。這裏有無名，在錯都有人聆聽。微風吹，
任得你更率性，半途理想嗎？別人罵你不清醒，你越要更大聲，我呼應。I say 1, 2, 3, 4 You say 1, 2, 3, 4這是陽光點的歌，這是微風點的歌，你仍曾經這麼青春過。I say 2, 3, 4 You say 以後危險這麼多，以後難關這麼多，榮幸曾經這麼天真過，至少你跟我。世界複雜到不敢細數，開網絡地圖不見有領途，照顧好禮儀談吐，微風吹沒幾句我知道。怕我老幾歲，別無力這麼風騷，風着笑，笑着歌，到蒼老。I say 1, 2, 3, 4 You say 這是陽光點的歌，這是微風點的歌，紀念曾經這麼青春過。I say You say 以後危險這麼多，以後難關這麼多，榮幸曾經這麼天真過，記得最初太遲埋沒我的聲線，你豎了你耳朵，那一次我吶喊不敢抬頭，歲月無多。I say You say 1, 2, 3, 4唱着夢中的歌，唱着無聲息的歌，紀念曾經這麼青春過。I say You say 現時危險這麼多，現時難關這麼多，人曾經這麼簡單過，至少你跟我。Thank you， 希望大家喜歡。Thank you， 帶佢去廁所先喎。同埋拍拖係啊，見到佢頭先有啲意欲係咪？好彩你做得快。係啊，唔該曬今日咁多位嘉賓嘅精彩分享啦。咁再次感謝咧咁多位星級嘉賓今日嚟到我哋呢個 event 同我哋分享咁多關於你同你狗狗嘅所有事嘅。雖然今日咧與以報